大家好啊！又到怪獸屋動物模型開箱時間。今日呢，就同大家開箱，其實就唔係好屬於動物模型嘅，不過都係你可以當佢係啦，因為佢係索斯機械獸嘅一個拼，即係需要自己組合同埋完成嘅模型。咁佢係呢個地獄貓。咁以前呢，我就曾經有過呢個地獄貓嘅玩具。咁啊，以前佢係上鏈嘅，即係 Tommy 時期，好耐啦，應該都30年前都有啦。咁佢最近呢，索斯呢就 Takara Tomy 咧，佢有條新 line 叫 T-Spark， 咁佢一路會出啲拼裝嘅需要組合嘅模型。咁啊，之前有出過長牙獅啦、白狼啦，同埋有出過幾隻啦。咁佢之後都會繼續出嘅。咁佢而家最新呢隻就係呢隻戰鬥貓。咁其實我覺得佢似係一隻馬騮咯，我一直以為佢係一隻馬騮。咁佢比例係1:100嘅，咁啊塑膠嘅拼裝模型。咁啊，先打開睇下呢啲零件有幾多先啦，俾大家睇下個包裝。佢係一個基本嘅顏色，咁如果你要求高嘅咧，你就需要自己再上色或者加工嘅。咁而家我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入邊1、2、3有3包零件嘅。咁啊，就咁睇應該就唔係話好複雜嘅。咁啊，有一份說明書啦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個說明書，佢嘅型號係 E2Z023地獄貓。咁呢就係啲概念圖啦。咁完成咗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佢係一個說明書啦，教你點樣組合佢啦。咁就咁睇，唔係話好多工序嘅啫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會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哋會組合咗佢先嘅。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花咗2個小時就完成咗呢隻索斯嘅1:100戰鬥地獄貓。咁啊，唔係好大隻嘅啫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我就冇任何加工啊，純粹即係將佢組合咗。亦都冇任何滲線啊、上色咁樣。咁佢有個地台連俾你嘅，咁啊方便你擺任何 pose 啦，可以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
呢隻係1:100嘅地獄貓。咁其實都細節就好足嘅，咁啊關節都多嘅。咁啊背脊一個武器啦，心口都一個武器。咁佢入邊可以有個人仔裝咗入去嘅，個駕駛艙係可以打開，有個人仔嘅。其實都算係好同手屋嗰啲比，其實我覺得佢都唔輸蝕咯。最主要係呢隻戰鬥貓佢係真係冇出過產品，所以我今次會買。佢個尾巴都有幾個關節咁樣嘅，咁你可以幫佢做啲唔同嘅 pose 啦，好似奔跑緊啦。咁我係滿意嘅，即係整體都係滿意嘅。咁佢遲啲會有一隻大猩猩出喎，咁我都預訂咗啦，咁應該都唔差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。如果鍾意呢條影片嘅呢，就麻煩大家subscribe、俾 like 同埋 share， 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